睇翻啱唔啱，到嗰入翻。呢個唔着位就。我哋嗰個係睇唔到咧，我哋嗰啲嘢。我哋仲有位點啫？有需要嘅。啊！咩啊？我哋前頭就。我哋兩個喺度。佢埋上去啦。喂！我波頭，我食深少少咧。爭出嚟，即係自己都算係食。貼住。冇啊！啊！俾6分啦，交俾6分。唔係咩？入波㗎嘛。我波慘啊！我踩佢咧，我踩唔晒啊！一波就係啊！張高俾你。係個高落嚟，喺我哋就咁樣。啊！諗住你同佢先咪好。唔係，佢近條柱啊！我近條柱啊！我想係啊！你個頭間你條柱大咯？大佬我唔搏啦，大佬。六張皮柱啦！我唔搏出嚟為咩啫？Lui上晒中場，好魔，唉線腳啊！真係慘，冇計啦！黃生而家上晒去。係射又唔係少，係有射，係嘛？一戰三射你入冇咯？走啊！走啊！哎呀，做呢個射，係啊，最推多2步啊嘛，係啊，仲可以推應該。我唔係輸嘅，我都調咧翻嚟咧，食大啲啦。喂，中場冇晒喂，中間。屌踩唔晒個波，唔係嗰個波佢真係交俾你嘅，今次個都大晒。係嘛？有嘢跟住俾波咧，我邊啊去16個波。
咩就有身價喎。咁咪點啫？個個都有係啊，入㗎啦，個都有啲個心心音啊，即係有好有唔好，個個都有好有壞，咁先成一隊波嘛。即係好似個世界，梗有壞人有好人。好，講先。到啦。喂，大去波波喂！喂，冇事，俾小心啊，俾小心。中場上嚟醫生啦，唔得你啦！中場醫生攞波啊！推上啲啊，幫我食啊！一打出去打，我中意踢條波。小心啲！個黃牌警告。係啊，有冇事啊？警告。射波！佢起咗就好多嘢啊嘛。睇點？睇點？呢個黃牌嚟嘅呢個。你碌錯開嘛？睇點啊？口頭警告。阿 Louis 太多嘢講。黃衫都唔幫黃衫㗎啦。喂，老哥，你出唔係阿陸班，你出去之前食咩㗎？食藥㗎？後樽。食雞肉水。米花嚟㗎？食雞肉水，食3支兩啊，3個0支。快！得到㗎，唉，自己轉身去啊嘛。去。拉埋佢埋咁區啊！後邊嗰個睇得通啲啊嘛。唔緊要，我呢個咧係。係㗎，你如果你俾後邊嗰個控上就 OK 啦。咁你好波先係咁啫，你好信我啲嘢都諗你啲喎。阿昌，喂，貼人啦！我到你啦！快啲！係，真係人。係啊，仲有，下次攞塊牌好喎。我哋有 cap 嗰條牌。因為三個光頭喺前邊。喂，三個光頭喺前邊。喂，唔得㗎。三個光頭喺個頭前一樣。入波都唔認佢邊個。係個 cap 最住個機喺度啦。所以你唔好行出去咯。係啊，你哋得啦。多波啦。謝得入啊！有力。追入去啊！徐，追住啊！唉，靚鞋啊！咁樣計數。追啊！徐後邊啦！贏咗，但佢踢波多咗喎。係喺翻大陸食好多嘅，冇啊，成日翻大陸。三波，認識嘅人啊，幾多個鐘啊？而家仲有7分鐘，啱啱嚟到40分鐘，你就可以吹㗎啦。即係話，你唔可以全射佢！好波！好嘢，好波啦！我係try，佢衝前啊！
腳快出嚟啊！威你，坐低。唔好走出去，對住你頭。踩啦，冇人遮住我唔坐得落嘅，知唔知啊？我知啊，你想出嚟已經。係啊，坐得落嚟嘅。長啊，阿長啊！靚晒，阿長快入去啦，如果係。去。俾幾腳過嚟睇下。哇！呢個波靚啲喎。阿 Louis 你要落翻嚟攞波嘛 ？Louis 你太前啦，有時。波咪喐啦，偉明。你要接力。係波啊！好波。Louis 你有時要翻落少少攞波啊！係啊，慢步啊，踱步行啦，健步足球。推上啲啊！到我啲速度咧。好。今日真係變高，真係。中場翻嚟輸咗真係啊！冇留輸中場嘅。阿長睇翻啦！哎呀！邊一場？埋啦喂！好。高球，係咪講？好，最後出擊。休3分鐘。早1-2分鐘出嚟啦。有吹。去咗邊啊？邊？你做得我出。射佢！走啊，某，走啊！走啦！哎呀！揾你啦！喂啦！喂，埋去啦喂！高球！哇！佢走咁過。係啊，佢傷咗啊！哇！佢真係。好波！哇！屈景真靚喺度波。好嘢喎！景得好靚嘅，不過俾人景到都放翻出嚟。係，快啦！哎呀！機會人啦，偉明，仲有1分鐘，頂埋佢啦！仲有1分鐘，38，仲有1分鐘。埋啦喂，中間冇人啦！哇！係啲係咯，揼腳端犀利喎，乜嘢？批佢！右邊！爆佢啊！為37分嘅，為37嘅，37度啦。掉埋佢啦！掉出去！哎呀！哇！仲有擊啊！係啦，哎呀！最低，唔好停，最低！記得執定雞。哎呀！